各位歡樂世界嘅觀眾，你哋今日坐穩未啊？今次真係要講單堅離地變貼地獄嘅爆棚新聞。有個手遊玩家喺遊戲群組吹水唔抹嘴，竟然揚言大年初一要去金鐘站放炸彈，搞到警方全城戒備，最後閃電拉人，仲檢獲一堆仿製槍械。係咪玩遊戲玩到上腦，定係社會壓力爆煲亂講嘢？今日我哋就一齊拆解呢單網絡狂言風暴。事件起因好簡單，一名31歲無業男喺手機遊戲群組內聲稱農曆年初一會喺港鐵金鐘站放炸彈。警方接報後火速搜查，無發現真炸彈，但鎖定目標拉人，仲喺佢屋企揾到仿製槍械，即刻以炸彈客詐罪拘捕。呢單嘢真係戲劇性過電視劇。上個月27日，有市民報案話玩手遊時見到有玩家喺群組揚言放炸彈，警方唔敢怠慢，即刻派人去金鐘站掃場，好在乜都冇揾到。之後中區重案組靠情報鎖定一名31歲無業男，尋日喺沙田拉人，仲喺佢屋企搜出多支仿製槍同零件。警方初步話佢係軍事遊戲狂熱分子，無同黨，但強調網絡唔係法外之地，犯法必究。好，大家深呼吸，我哋冷靜落嚟睇睇呢單嘢。表面睇，可能有人覺得唔係嘛，打機吹水都拉得，但深層諗，呢件事反映咗三大問題：網絡言責、心理壓力同社會安全界線。第一，網絡真係可以亂講嘢。今次警方嘅行動好清晰咁傳遞一個信息：互聯網唔係無皇管。你喺群組講放炸彈，唔係純粹口痕，而係觸犯刑事罪行條例嘅炸彈客詐罪，最高可以判監5年。現實中，如果你喺街大叫有炸彈，警察實拉你啦，點解網上就覺得可以豁免？香港法例早就講明，針對現實生活嘅法律，大部分適用於網絡世界。今次警方閃電拉人，正正係彰顯執法決心，唔會俾人利用網絡散播恐慌。尤其近年全球恐襲威脅上升，就算係吹水，一旦牽涉公共安全，就絕不能輕輕放過。有網民話拉得好，唔通等到真係出事先嚟後悔？呢種聲音反映社會對安全嘅渴求。第二，呢位軍事狂熱分子係咪反映社會隱患？被捕男子31歲，無業，屋企藏有仿製槍械。警方話佢係遊戲狂熱分子，無同黨，但呢類背景令人憂慮。香港生活壓力大，尤其年輕人面對就業、住屋問題，容易沉迷虛擬世界揾寄託。仿製槍雖然未必殺到人，但收藏呢類物品，加上公開揚言暴力，已經踏過咗心理界線。我哋唔係要標籤所有玩家，但值得思考，社會有冇足夠渠道疏導呢類情緒？例如輔導服務、職業支援係咪到位？如果唔理，可能仲有多啲人由虛擬暴力走向現實威脅。有市民話，佢可能只係想引人注意，但呢種注意隨時累人累己。第三，公共安全同言論自由點樣平衡？今次事件亦引發爭議，係咪網絡言論自由收緊咗？我哋要搞清楚，自由唔等於無責任。你可以批評政府、討論政策，但一旦言論涉及恐嚇、暴力，就已經唔係自由，而係犯罪。香港嘅核心價值係法治，唔會俾任何人藉口破壞社會安寧。警方今次行動快狠準，正係維護大多數市民嘅安全權利。試諗下，如果網上隨便有人話放炸彈都唔理，港鐵仲敢唔敢運作？市民仲敢唔敢出門？呢種恐慌造成嘅經濟同心理損失難以估量。有評論指出，法治社會就係要劃清條線，唔係乜嘢都可以用講笑掩飾。從執法角度睇，警方處理值得一讚。接報後迅速搜索金鐘站，無發現炸彈後無掉以輕心，反而深入調查拉人，仲檢獲仿製槍械，消除潛在風險。中區警區總督察許諾講得啱，警方有決心同專業能力維護治安，呢種效率對潛在犯罪者係強大震懾。我哋成日話香港治安好，正係靠前線人員嘅果斷行動。有街坊話見到警察咁落力，我哋先住得安心。總結呢單嘢，佢唔只係一宗網上亂講嘢案件，而係一個社會縮影。佢提醒我哋，網絡世界同現實一樣，要為自己言行負責。社會需要更多關注心理健康同青年支援，同時法治精神必須堅守，先可以保障香港嘅繁榮穩定。唔好以為鍵盤戰士無後果，今次就係活生生例子。總括而言，今次手遊放炸彈事件俾我哋上一堂課，網絡唔係法外之地，一句狂言隨時惹禍上身。警方迅速行動，彰顯咗維護公共安全嘅決心，值得支持。社會亦要反思點樣疏導壓力，避免更多人沉迷虛擬暴力。香港係法治之區，我哋既要享受自由，亦要承擔責任，咁先可以共建安全環境。大家記住，玩遊戲還遊戲，現實界線千萬唔好踩過界。多謝大家收睇歡樂世界。如果你覺得今集內容有意思，記得訂閱、點讚、分享、留言話我哋知你點睇呢單網絡狂言風波。下次再同大家探討更多社會熱話，保持理性，守護香港。再見。